唔係啊，頭先嗰個阿叔啊。咁如果佢撕裂咗，即係點啊？如果係宮頸撕裂，就100%係搞過嘅。你點知㗎？大佬啊，個宮頸喺入面，你唔搞你點會撕啫？回音係要剪噶嘛，佢屙出嚟要剪噶嘛。No，不是。咁咪點啊？不是。你回音咧，你屙出嚟嘅話咧，你要側切啊嘛。你連翻上嚟嗰隻嘢，連翻上嚟。喂，連翻上嚟啊！係頭先咧，其實咧生仔咧，係會即係宮頸都會撕裂嘅，咁就佢要開得夠佢，開到10度啊，跟住嗰個會陰咧，佢因為如果佢係生過第一個咧，第二個可以唔剪會陰噶。唔係啊，我咁如果咁樣我咪賺硬咯，賺硬咗嘅話，以後你哋睇落去點算啊？唔係啊，你生第一個咧就一定要。咁以後搵得到男人先啊？如果賺爛晒之後，咁睇你好冇錯，咁唔會賺爛晒嘅。點會唔賺咧？一賺裂開晒，爛晒噶啦，爛晒啊！真係。你喺醫院嗰度醫療係會幫你聯翻好噶嘛？你聯翻一樣有啦，一樣係賺爛。唔會正常咧就唔會嘅，我哋生咧都係會要剪嘅，個宮頸都會撕裂嘅。咁啱先嗰個姐姐話俾我，啱先嗰個姐姐又話乜嘢？如果一個宮頸撕裂咗咧，就搞過。嗱，佢咪傻女，嗰個主角咪傻女咯，嗰個講自己講下講到自己一字馬已經穿晒啦。你倒數第一咪？係我，因為佢已經係生第三胎啦。佢之前咪話佢有個仔有個女嘅。第二胎啊，人哋話第二胎都鬆啦。第二胎就唔一定要剪噶，第一胎有可能要，第二胎就唔一定要剪。咁你點知佢宮頸第二胎就係咩咧？人生第二胎嘅時候，生完之後仲會叫醫生將佢入面縫緊啲，因為會鬆。咁嘅，我哋係裏邊又要縫，外邊又要縫噶。點解要入邊都要縫嘅？嗱，我生我仔嗰陣時咧，我特登問姑娘啊，我要縫幾多針啊？佢話數唔到嘅喎，裏邊又要縫，外邊又要縫嘅噃。係啊，我朋友生第二胎嗰陣時都嗌醫生同佢入面縫緊啲，因為你順產嘅話係個陰道係一定會鬆噶。所以佢生第二胎佢嗰個唔一定要剪。如果佢係如果係佢嗰個診斷證明上面寫住個宮頸撕裂嘅話，應該就係搞氣嘅，就唔係唔一定係話佢就算係生啊，佢宮頸撕裂唔會撕得好緊要，你要睇下佢係第幾胎，佢都唔係第一胎啦。唔係佢唔夠月咧，唔夠月個 B 細啲咧。係咯，細大先撕裂得犀利啫嘛。你個產道都過得到，你點會撕裂得犀利咧？小妍姐姐，係你講啊。連咗上嚟啦，我等咗好耐。呢個芳菲係邊個嚟噶？咁我落去先啦，唔使攞做乜鬼啊？喂，嗰個阿叔仲上唔上嚟噶？唔知，喂，倒數第二咪。喂，你好，小姐姐。你好，人哋問你啊。係啱先講咧，見咧個屎都冇型，我係個女人，我絕對冇同佢逐個過落去噶。唔係阿叔，你唔好講先，我仲有一個疑問，你，我覺得你所有嘅你都去驗一下，究竟係咪你自己嘅先啦？肯定係噶。呢個倒數第一咪，阿叔你有冇睇過個 BB 啊？冇眼睇啊，出咗啲咁樣嘅事。咁兩回事，你都話肯定係你咯，點解唔去睇下個 BB 咧？兩回事咪，佢太冇良心啦！做啲咁樣嘅事，我咁辛苦喺外邊賺錢。咁另外一回事啊，如果個 BB 真係你嘅，你都要睇噶噃。睇係要睇，而家我有心情睇啲咁樣嘅事啊。你聽唔聽到佢講嘢？我都明白嘅。哥哥啊，嗱，一單就還一單，你老婆做得唔啱就唔關個小朋友事嘅。如果小朋友係你嘅咧，我就建議你咧同佢分開之後咧，你睇下佢養唔養啦，唔養你就接翻嚟自己養啦。咁啊唔關個細路仔事嘅。咁你啊唔好為咗咁樣，你嬲我都明白你好嬲嘅，但係都唔關個細路仔事嘛，你自己諗下啦。仔定女嚟噶？仔啊！係咯，你點解唔攞翻？即係唔嗱，你要驗清楚，個個都叫你驗清楚先，驗清楚覺得原來係你嘅，你睇下你自己真唔真係想要翻個仔咯。即係始終你都要理下，即係睇清楚係咪自己個仔噶。明白你好嬲嘅，明白噶，真係好明白你嬲嘅。但係你過咗氣嗱，成3個月啦，過咗氣啦。嗰種事情係男人都冇忍得啊！係啊，我明白啊，我哋女人都唔忍得啦，唔好話男人啦。嗱，你真係喎，一單還一單喎，佢衰喎，唔關個小朋友事噶喎。你睇我哋其實個個都幫你多啲嘅。係啊，哥哥啊，咁一巴掌你拍唔響嘅，我知道你好難噶啦。佢平時咧同你父母好難相處嘅係咪啊？係啊。一啲都冇講理嘅，整日都係雞蛋挑骨頭嗰種。即係佢成日都挑你父母不是，等下呢個王下係咪？係。嗱，你睇下佢有咩講啦，又倒數我睇下係咪佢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放你落去噶啦。喂，小燕姐姐啊，你仲有咩好講啊？我想同我老公講啊，
你要信我啊！你點解唔信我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個仔都係你親生㗎，你可以驗啊！呢個你唔信就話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你唔係當初死纏爛打咁樣，我嫁俾你啊！我而家同失嫁咗俾你，生咗2個仔，你而家就好似反面唔認人嘅話，人哋啲話你都信咩？醫生你話你全信啊？佢唔會睇妥咩？唉，我都話唔小心跌咗一跤㗎啦，先至會咁樣㗎啦。阿姐姐，但係而家個個都講嗱，姐姐，就算你係講得啱都好，你冇可能講醫療嗰度唔啱㗎，你冇理由話人哋去做你㗎，明唔明啊？如果唔係個個都唔敢去醫院啦，唔敢報警啦。而家啲醫生有用，嗰啲警察都冇用㗎。佢同你有仇啊？佢哋同你有仇啊？警察冇用，服務員都可以證實嗰啲證據樣樣啊。就算服務員冇用，當初你咁鬼窮啊，我都冇嫌你啊！你而家嫁咗俾你，而家竟然都唔信我，我又冇出過軌啊，我冇出計，我都話咯，我又冇做咩對唔住你嘅事啊！我根本都冇咩嘢啊！個阿姨啊，你話個警察唔啱，話個醫生唔啱，你咪去起訴佢哋咯？你信我啦，你夠唔夠膽啊？你信人哋都係當。唔係，呢個姐姐俾人 cut 咗落去，唔關我時間，唔係我 cut 落去㗎。嗱，妹妹仔，我冇鬧你先，第一個，你叫人哋個人信你都冇問題。我而家有一個講法，唔知你聽唔聽得入耳咧？你兩個人。嗱，第一個，阿小婉將佢個手機嘅聊天記錄、微信、電話打出嚟。聊乜鬼啊？呢件事已經係擺明係咁樣噶啦，仲講呢啲嘢？個女嘅就死都唔認，明知係就係咁樣，你冇話嫁嗰時窮，嫁嗰時窮係啱嘅，即係話講人哋去打工啦，咁你就咁樣出軌，仲話一字馬係我大一個人打嘅，有乜理由一字馬跳得出嚟嘅，大佬啊？冇噶啦，我估計嗰個姐姐跌咗落去，應該係封咗號噶咯。佢講咗啲差某老某啊嗰啲啊，係啊，錯漏百出啊嘛佢想 PUA 你咋？阿哥哥，講真嘅，我聽你把聲音應該係廣西嘅咯。打一字馬嗰時係我打嘅。佢最唔啱咧，就係講嗰啲公職人員講大話。係唔好講呢個公某職啊，係啊，佢就係咁樣講，所以佢封咗佢咯。你話醫院微信有乜理由微信嘅？人哋水有報告嗰度水得好詳細噶，即係唔好當大家都傻啦。咁多人馬有信啊，哥哥，咁你話你想同佢嘅，俾多次機會佢嘅，為咗2個小朋友嘅，你就自己捉住啲錢咯。你咁樣，你打工我一次機會都冇俾嘅啦。唔俾咯，你唔俾嘅就要睇住個細路咯。你咁樣喎，嗱，大家廣西人即係講緊，你唔能夠咁樣，即係你俾個空間個細路仔細嗰時，你湊好難湊噶，俾下佢過咗一段時間啦。聽下我講啦，你嚟係要嚟，但係咧你冇急住，等細路仔大少少好唔好？你寄啲錢翻去，等佢休養一段時間，唔係佢變成乜症噶啦，你等佢過一段時間先再去辦呢個手續好唔好？嗱，我好未想講嚟，我真係講，即係我又係贊成你嘅立場，但係細路仔太細嘅時候咧，你打工嘅錢咧就每個月寄奶粉錢啦，乜嘢翻嚟養大少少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幫我點點啫？咁你哋覺得咧？你哋覺得會唔會俾佢養大少少？咁你咪做個親子鑑定咯。咁睇下係咪你咯？確實哥哥，如果你唔理佢嘅嘢都好陰功嘅。養大少少啦，阿小姐即係話又好殘忍嘅，即係大少少先，等佢大家平靜啲心態啦。又要睇下嗰個心態點樣。有大少少再練，係好唔好？你聽下。最緊要睇你個心態，會唔會話覺得個小朋友？我勸你又咁樣細路仔咧，佢太細嗰時咧，就算你父母應照顧都唔當阿媽照顧，你就要正常寄錢寄奶粉錢翻去，等佢大少少先啦，好唔好？其他嘢我真係唔想講其他嘢。嗱，咁呢個哥哥咧，呢個叔咧，佢係有啲良心嘅，講真。你好唔好啊？咁樣做人。阿中田大叔咧，佢真係有啲良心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我都覺得係。即係最起碼佢為咗個小朋友，希望你屈就少少咯。起碼我個諗法都有咁樣嘅諗法。好唔好啊？即係我咁樣講，而家嗱，譬如講而家過年又嚟啦，你如果拋個女人即係拖住個細路，真係唔識點講，翻到去外家嗰邊入面，你呢頭面你真係變成一個病症嘅綜合啊，有乜憂鬱啊都有嘅。你聽我講，你就咁樣同佢3口6年簽張紙，我養大呢個細路仔俾你養咗半年或者點樣，到明年6、7月份先再處理好唔好？呢件事我認為咁過年就冇搞呢鑊嘢出嚟啦。聽到一殼眼淚喺底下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其實阿中田大叔都講得啱嘅。你話可能驗咗係人哋嘅細路，咁你或者你要做個親子鑑定先咯，需唔需要咧？係你自己嘅，你就負擔起。係。好唔好？冇需要鑑定，我知。多謝琪琪，即係你覺得係你嘅個 BB 係咪？係咪？係。呢個女人錯就錯咗啦，你就俾半年啦，或者點樣俾個緩解期啦，好唔好？因為細蚊仔冇有錯係無辜㗎。好唔好？我哋講過哥哥。咁多人都未講呢個問題，我真係上嚟即係問我講老實一句。唔係呢個問題嗱，我讀阿大叔呢個問題，哥哥，而家你個 B 先個3個月，你係嚟唔到嘅，一定而家仲係母乳期間，母乳期間係唔可以嚟嘅，唔可以嚟嘅情況下，要2歲半先可以。唔係，而家又係1歲。而家1歲㗎嗱，哥哥我講俾你聽，個 B 係細，咁你攞錢，你該攞到錢翻去就攞翻去養個 B。跟住到期啦，你先至可以嚟，好唔好哥哥？個 B 就係細。細路仔滿1周歲，聽下我即係點講咧？俾錢佢，即係始終係幫你生個仔，坐月要俾錢去養保個身體，同埋阿 B 仔嗰啲錢，嗰啲奶粉錢你要俾，該俾嘅錢就俾哥哥。咁啊，你兩個協商幾多？即係幾時再嚟？你哋協商，你個老婆係爭唔落㗎啦。好唔好啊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，哥哥？而家係嚟唔到㗎，哥哥你而家係冇乳期啊！
我依家咪叫你未，我咪叫你未嚟啊！你聽清楚啊！真係大係啊，問題係大叔叫你，大叔嘅意思叫你1歲後先去嚟，而家你係大叔嘅意思咧就係講依家細蚊仔仲細，係。你哋講龍醫㗎嘛？你哋講龍醫㗎嘛？係啊，講龍醫嘅。啊，龍醫仲細啊，咁樣你就冇嚟啦。你聽我講啦，我幾廿歲人，上歲一陣間就以為農村醫保添，農醫即係小朋友。唔係啊，龍醫啊，佢哋叫龍啊，佢哋講龍嘅，佢哋講西啊同埋茂名嘅龍醫啊，龍啊咁樣啊。阿大叔，農醫即係 B 仔係咪咁嘅意思啊？ B B 仔即係未夠1歲嗰啲就叫做龍醫仔。 ，B B 仔 B B 仔，係啊，哥哥你聽大叔而家講。最多俾多1年時間嘅。阿哥哥，你自己睇下佢有冇改過先咯，因為個細佬哥咁細，你兩個細佬哥嘅，如果佢滅你威風嘅，對你父母唔好嘅，你就鏟佢係啦，照錢咧就唔好俾多佢，知唔知啊？你夠生活費、奶粉啊乜嘢都要，人哋生完細路仔，即係講啦，嚟咗都好生要俾，哥哥，佢坐呢個錢要俾嘅，始終都係啫。嗱，我生小朋友啦，佢點樣唔好都好，都要養翻，即係要養翻好生。好冇？你係邊個啦？即係大家我知道你係我入附近嘅，玉林附近嘅。咁都俾你估到呢個地方，咁咪死唔死啊？中年大叔，佢個話同我咁唔一樣嘅。你係平南縣嘅呢個哥哥係咪？貴平嘅。我係啊，落咪啦。哥哥你邊度㗎？廣西啊，廣西邊度啊？廣西北海啊。誒唔好講啦，哎呀，講下，講到邊度啊？我哋自己嘅鄉音都聽到㗎啦，少少冇講啦，好冇？好，對唔住，你唔好意思，哥哥，你亂講得啦，當我亂。